各位網友大家好，今日我哋繼續我哋嘅養生保健系列，對循環系統的心血管系統的認識。各位老友記、靚仔靚女，我係你的明智，今日要帶大家轉入身體深處，探索一個超級重要但好多人都搞唔清楚嘅神秘組織——心血管系統。你有冇諗過，點解心口會撲通跳？血液點樣喺身體入面環遊世界？呢個好似人體地下鐵嘅系統，其實藏住超多生存密碼。跟住我一齊揭開心血管系統嘅真面目，保證你睇完會哇一聲，原來我個身體咁神奇。一、心血管系統係乜？人體嘅地下鐵總部。好多人以為心血管系統只係心臟加血管，其實佢複雜到好似香港地鐵網。心血管系統由心臟、血管動脈、靜脈、毛細血管同血液組成，負責將氧氣、營養物質運送到全身，再將二氧化碳同廢物帶走。簡單嚟講，佢就係人體嘅物流大佬，仲係個24小時不打烊嘅超級快遞員。一、心臟，身體嘅永動機。心臟就好似個超級水泵，每日泵血超過10萬次。試諗下，你一日要按多少次水龍頭先有咁多量？心臟分為左右心房同左右心室，每個部分都各司其職。右邊負責接收全身嘅廢血含二氧化碳，送去肺臟充氧；左邊就負責將新鮮血含氧氣泵去全身。而且心臟仲有自己嘅電腦系統，靠住特殊嘅電信號控制跳動節奏。呢個就係點解你嘅心跳永遠撲通咁規律。二、血管，四通八達嘅地下管道。血管分為3種：動脈、靜脈同毛細血管。動脈好似高速公路，負責將心臟泵出嘅血液送到全身，血壓高，流速快。靜脈就好似返程公交，將全身嘅血液帶返心臟，仲有防止血液倒流嘅板膜。至於毛細血管，細到要用顯微鏡先睇到，佢哋負責同細胞交收貨物，送氧氣同營養，收二氧化碳同廢物。呢3種血管互相配合，組成咗一張超級複雜嘅交通網。3、血液，身體嘅生命之河。血液就好似河流，載住各種乘客。紅血球負責運送氧氣，白血球負責對抗細菌，血小板負責止血，仲有血漿負責運送營養物質同激素。試諗下，你每日飲水、食飯補充嘅營養，全部要靠血液快遞到身體各個角落，真係功不可沒。2、心血管系統嘅日常任務比996打工仔更忙。心血管系統唔單止負責運送物質，仲要完成超多隱藏任務。一、維持體溫，人體嘅智能暖爐。你有冇諗過，點解冬天凍到瑟瑟發抖，身體都唔會結冰？其實係心血管系統喺搞鬼。當溫度下降，血管會收縮，減少皮膚表面嘅血液流量，防止散熱。當溫度升高，血管就會擴張，加快散熱。呢個過程就好似自動調節嘅冷暖空調。2、調節血壓，血管一彈性把戲。血壓其實就係血液對血管的壓力。心血管系統會根據身體需要，隨時調整血壓。做劇烈運動時，心臟泵血加快，血壓升高；休息時，血壓就會降低。但如果血管彈性變差，好似老化嘅橡皮筋，血壓就容易失控。呢個就係高血壓嘅由來。3、免疫防禦，血液裏嘅特種部隊。白血球同抗體就好似血液裏嘅超級英雄，一旦發現細菌、病毒入侵，即刻出動消滅敵人。而血管就好似戰場指揮官，擴張血管讓更多白血球趕到戰場。呢個就係點解發炎時皮膚會紅腫，其實係身體喺調兵遣將。3、心血管系統最怕咩？呢啲天敵要避開。心血管系統雖然好強大，但都有唔少死穴。
以下呢啲壞習慣分分鐘會搞到心血管罷工。一、高鹽高脂飲食，血管嘅堵塞炸彈。食太多鹽會令血壓升高，搞到血管壁承受更大壓力。而高油高脂食物如炸雞、燒臘會令血液變得黏稠，形成膽固醇斑塊，堵塞血管。試諗下，原本暢通嘅高速公路突然載滿垃圾車，唔出事就怪啦。二、久坐不動，心臟嘅懶惰陷阱。長時間坐低唔喐，血液流動速度變慢，心臟泵血功能都會減弱，就好似部車長期唔開，零件都會生鏽。好多打工仔成日坐辦公室，下班又攤喺沙發，心血管系統邊又唔元氣滿滿。三、煙酒熬夜，心血管嘅慢性毒藥。吸煙會令血管收縮，減少血液供應；酒精會刺激心臟，搞到心律不齊。而熬夜更誇張，直接打亂心血管嘅生物鐘。試下連續幾晚唔瞓，心口會唔會撲通亂跳？呢啲都係心血管系統喺抗議。四、點樣守護心血管？學識呢幾招，健康冇煩惱。想心血管系統長命百歲，其實好簡單。跟住我呢幾招，保證你嘅人體地下鐵暢通無阻。一、飲食篇，血管最中意嘅健康餐單，多菜少肉，清淡為主，每餐至少一半蔬菜，選擇清蒸、水煮嘅煮食方式，減少油炸、油煎。番茄、西蘭花、菠菜呢啲富含纖維同抗氧化劑嘅食物，簡直係血管嘅清道夫。食魚補充心臟加油站，三文魚、吞拿魚富含奧米加3脂肪酸，可以降低血脂，預防心臟病。記住唔好炸魚，清蒸或者煎香更健康。戒糖戒鹽，飲食斷捨離，減少加工食品如罐頭、臘腸。自己煮飯時少放鹽、豉油，用香料調味更健康。二、運動篇，動起身，心臟更有力。每日30分鐘心跳加速，散步、慢跑、游水，甚至跳廣場舞都得。重點係要令心跳加快，促進血液循環。唔好再話冇時間，放工行多2個站，都已經幫到心血管。深蹲、平板支撐、全身鍛煉，除咗有氧運動，適量嘅力量訓練如深蹲、平板支撐可以增強肌肉，間接提升心臟功能。試下每日做幾組，睇嚟會明顯改善。三、生活習慣篇，細節決定健康。早睡早起，規律作息，夜晚11點前瞓覺，讓心血管系統好好休息，瞓得好，心臟自然強壯。戒煙限酒，遠離危險。吸煙嘅朋友快啲戒煙啦！飲酒都要適量，每日唔好超過1-2杯。定期體檢，防患未然。每年做1次血壓、血脂、血糖檢查，及早發現問題，及早處理。結語：心血管健康先係真健康。各位老友記，心血管系統就好似你嘅生命引擎，只要好好保養，就能陪你行過漫長歲月。快啲將呢篇文章分享俾身邊嘅朋友，大家一齊學養生，做個心血管超級守護者。如果有任何心得或者問題，歡迎喺評論區留言，我等住同你一齊傾偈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，喜歡呢條片嘅朋友，請大家留言、點讚同分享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